香港學生普遍零用錢都唔係好多，所以我今日喪嘟男要喪嘟飯盒，等佢可以慳啲錢，唔使出街食飯，為佢哋送上一個揚州炒飯。請你食多個飯盒啊！一個唔夠你食啊，睇你嘅樣。請你食啊！趕住佢翻嚟，好正。同學，請你食飯盒啊！唔敢出嚟嘅啲人，過嚟啊喂！我個飯盒喎，請你食啊！同學，嚟啊！大膽啲啊！俾啲掌聲佢啦！